近來元朗大堡冰室喺網上爆紅，聲稱係亞洲第一嘅煎肉餅。咁喺大量嘅 message 裏面呢，我就發覺有位師兄話，如果唔想去咁遠呢，就可以試下荃灣嘅海蓮茶樓。海蓮茶樓係位於荃灣福來村永嘉樓，行到佢嘅門口已經感覺到附近嘅地鋪都係街坊鋪頭開咗幾十年。呢間係一間少數仍然保留推車仔賣點心嘅屋村茶樓。你好，係，hello，係幾多位啊？係一位。好啊。一行入門口就已經覺得陳設係比較傳統，嚟幫襯嘅都應該係附近嘅街坊，員工嘅態度都好親切友善。我以為你後門阿黃喎。呢度係咪出名嗰個番茄湯啊？冇，我哋呢度冇番茄。哦，呢度冇番茄湯，呢度出名係肉餅飯係嘛？係啦，我哋出名係麵包雞肉餅飯、蝦餃燒賣、全部人手工做。嚟！你飲咩茶㗎？普洱嗌咗㗎啦，咁啊要個肉餅飯啦，唔該。我都記錯咗，番茄湯專門店係大堡，呢度出名嘅係棉花雞、肉餅飯、蝦餃燒賣，全部都係人手製作。要個肉餅飯啦，唔該。鹹魚啊？你要鹹魚肉餅就梅菜肉餅。鹹魚啊，唔該你。如果冇排骨飯啦，好冇？哦，好啊，如果冇就排骨啦，係啊，好啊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門前直樹嘅頻道。啱聽啱睇嘅朋友，記得分享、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哦，叫咗啦。感覺佢哋好似一家人咁，唔似得出邊嘅茶樓，分開樓面同埋推車賣點心。嚇？一個就一個啊！哇！呢個肉餅飯，呢個出名幾靚㗎。好，擺下上 YouTube 先要。食菜心啊！嚇？菜心。聽唔到。菜心啊！好啊，配呢度菜心，睇，好。幾識做生意喎？見我淨係食個肉餅飯，不如加碟菜啦。個肉餅飯睇落都抵食夾大件啦。我有個感覺，呢啲細間嘅茶樓可能會比大酒樓比較容易經營，因為單靠啲熟客已經有一定嘅生意。好彩我一早嚟到，時間到咗12點左右就開始多人啦。整返件馬拉糕食下。唔該。阿張，你講啦。打包個馬拉糕拎走。你用乜嘢做？用咩裝？膠袋。膠袋還是嚇？膠袋啊。分成買啲膠袋。我啲膠袋未開嘅。要邊埋邊間？邊啊。好，擺低先，好，唔該你。飯都未食完，已經座無虛設。嚇？寫單。佢哋食過蝦餃未㗎？食啊！未啊？六啊。食個蝦腸啊！今日冇得做煎朋友。係啊，我蒸緊蝦餃啊，先啦。有蝦餃出嚟。唔該。一個肉餅飯，一碟菜心，再加一件馬拉糕，啱好100蚊，抵食。啱100係嘛？好啊，計一計啊。
100冇錯。係好啊，淨係收現金啊？係冇錯。唔該唔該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有咩睇法歡迎留言分享，拜拜。